無分年紀，健康不論貧富，健康資訊守護大眾，精靈一點，健康你主場。好啦，好快嚟到4月28號星期一啦。咁今日咧，大家咧就係聽緊啦香港電台第一台啦，同埋睇緊港台電視31呢一個咧健康資訊節目精靈一點啊。節目主持有葉韻儀同埋余日峰嘅。Hello， 峰峰。Hello Vivian。咁今日頭一個鐘頭咧，同大家咧就係講下呢個扁桃腺發炎同埋膿腫啦。咁啊，發覺咧扁桃腺咧都係我哋一個好好嘅防禦機制嚟㗎。咁但係有時咧呢個防禦機制，如果佢經常發炎嘅話咧，會唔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健康咧？如果要處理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佢咧？係啊，咁啊，身邊都有唔少朋友咧，都話咧扁桃腺都經常發炎啦，都幾困擾啊。對於生活，有啲人咧甚至乎都有考慮啦，就係要做呢個切除手術啦。嗱，不過咧，正如頭先所講啦，咁啊，將呢一個即係扁桃腺切除嘅話，會唔會咧令到成個即係免疫力咧都有影響嘅話咧，都有唔少迷思噶噃。係啊，一陣間咧請嚟專科醫生慢慢同我哋講解一下。好啦，2點鐘翻去一台直播室嘅時候咧，頭半小時咧會同大家講下咧，點樣咧去處理咧即係子女嘅拖延症啊？哎呀，等陣先啦，轉頭先啦，聽日先啦，遲啲先啦咁樣。咁啊，作為照顧者父母，哇，聽到嘅時候有時聽多幾句真係火到嚟啊！係我見有啲父母咧，可能即係叫佢溫書啊、做功課，叫仔女做功課時咧就喺度拖啦。但係咧有時我同其他即係朋友啲仔女玩咧，就話我帶你落街玩咯，我哋去即係買下嘢咁樣。佢都話打埋鋪機先啦，等先咯。哇，仲喺度拖喎，搞到我都掹埋一份。係啊，夜晚黑咧功課又未做晒，又係時候沖涼咯噃。咁啊入到去沖涼之際咧，都話哎呀等陣先啦，可唔可以打埋鋪機啊咁樣？但係如果咧喺沖涼嘅過程裏邊加添一啲嘅玩意俾佢哋，係可以有沐浴球玩喎。唔知佢哋又會唔會即係沖涼嘅動力會強啲咧嚇？咦，沐浴球呢樣嘢咧，其實早排都幾興嘅，因為咧好多人咧去 staycation 啦，即係去酒店度假嗰陣時咧，都會帶埋去啦浸浴啊嘛。不過咧，我記得嗰陣時咧都有啲新聞就係話咧，唔少酒店就話咧呢啲沐浴球咧可能令到個浴缸咧污糟咗，要徵收呢個清潔費用，令到大家都係熱烈討論啦。不過當然啦，更加重要要留意嘅咧就係究竟呢啲沐浴球啦，對於健康方面啦，會唔會都帶嚟啲影響噃？係啊，點樣安全使用呢一個沐浴球咧？一陣間咧會請消委會嘅朋友同我哋詳細講下一啲嘅研究報告㗎。好啦，呢個時候咧關注下大家嘅扁桃腺呢一位嘅防禦守門員先。咁啊請嚟咧我哋耳鼻喉科專科醫生林建業醫生嘅。Hello， 林醫生你好。Hello， 你好啊，葉芳芳。Hello。係啦，咁啊，林醫生啊，頭先講到啦，扁桃腺咧就係我哋好好嘅防禦機制咧，好似一個守門員咁樣啦。到底扁桃腺嘅功用係點樣咧？OK，嗱。就阿韻儀講得好啱，其實扁桃腺咧就我哋擘大個口喺我哋個吊鐘裏邊咧，就見到有兩個突咗出嚟嘅嘢啦，好似兩個雞蛋仔咁樣。咁佢哋咧就負責偵察咧有冇啲乜嘢過濾性病毒啊、細菌啊，甚至乎係其他致敏原刺激物入去我哋身體嘅。因為咧佢哋一偵察都有咧，其實佢係淋巴組織嘅一部分嚟嘅啫，就會喚醒喂其他嘅白血球幫手咯，可能要身體要製造抗體咯，抵禦一啲入侵嘅外敵啦。咁所以咧扁桃腺係一個守門員嘅作用嚟㗎。係啦，啱啱咧就話即係好多人都有扁桃腺嘅問題或者唔舒服啦。通常咧好簡單嘅，佢哋咧一路講咧就會兩隻手咧就擺喺度啦，喺腮咁啊，我扁桃腺發炎啊！我頭先明明聽即係阿林醫生講嗰個位置唔係呢啲腮位嘅喎，咁究竟點解啊？因為咧佢係我哋淋巴組織嘅一部分嚟㗎嘛。咁所以喺口嗰度咧，我哋兩個扁桃腺咧，佢有啲淋巴管咧就通去，一通就通落我哋頸下排度嗰啲淋巴，跟住落頸其他地方。所以咧，當我哋扁桃腺有發炎嘅時間咧，嗰啲其他嗰啲淋巴組織咧，特別頭一組去嘅淋巴咧就會凸起咗。咁所以你摸到哇好痛啊，凸咗嚿嘢啊，就呢個情況出現咯。就唔係扁桃腺喺嗰度嘅。係啊，但係扁桃腺流去嘅淋巴嚟。明白。但係林醫生啊，咁究竟扁桃腺咧，佢本身自己咧係有啲唔妥，佢會發炎啦。係。嗱，另外一個頭先你講嘅嗰個機制都會令到佢發炎噶嘛？係咪即係嗰啲感冒菌啊嗰啲落咗去嘅時候咧，佢都會發炎㗎啦？係啊，冇錯啊，因為咧，譬如如果啲感冒菌或者細菌攻擊個身體嗰陣，咁佢同佢打仗啊嘛，咁喺個扁桃腺嘅地方就會腫咗，細胞會嗰啲白血球細胞就多咗，細菌又會同佢開戰喎，咁所以咧就會產生一個咧炎症嘅情況啦。咁啊，甚至乎如果嗰個人本身嚟講係又唔夠休息，平時又食煙酒又多嘅，咁啊抵抗力又弱嘅，口腔衞生又唔好嘅，咁呢個炎症又會更加犀利㗎啦。咦？咁會唔會可能咁樣去睇件事，就係好多病嘅一開始嘅病徵，就先喺扁桃腺嗰度見到先嘅咧？峰咁講都啱，因為好多時咧，我哋扁桃腺咧喺啲
譬如嗰啲傷風菌啊、腺病毒啊咁咧攻擊你嘛。咁嗰啲咧通常一入唔係鼻入就係口入㗎嘛。咁佢係第一個會到嘅地方嚟嘅，所以好多時你一有傷風感冒，你覺得哇喉嚨突然間好渴、好乾啊，好似痛痛地喎。跟住過2日就成日咳有痰，喉嚨又好似冇咁痛啦，所以一步一步咁樣落去嘅。係，咁我成日都話咧，有啲痛感啊、紅腫熱痛咁樣咧喺個喉嚨裏邊嗰度發生咁樣。但係有啲人咧天生咧扁桃腺咧係比較大㗎，咁嗰啲朋友嗰個即係發炎嘅機會率，或者佢嗰個敏感程度啊個扁桃腺會唔會高啲強啲嘅咧？嗱，阿韻儀呢個咧就係一個因果嘅問題啦。咁咧其實咧有啲人係冇錯，即係天生咧個扁桃腺係比較大啦。又即係口腔嘅 size 比較細啦，咁嗰啲嚟講咧，有時咧都如果佢你深究佢原因，可能咧就係同咧譬如個免疫系統比較活躍啲，又或者譬如佢鼻敏感比較犀利啲嚇，啲致敏原刺激物成日流落去啊，本身佢就已經係成日發炎噶啦，咁所以咧，當你咧再遇到有啲譬如過濾性病毒啊、細菌啊入個身體嘅人咧，就好似個完美風暴咁樣啦，佢更加要會發炎，發炎個程度咧就會更加比一般人更加大，甚至乎咧嗰啲扁桃腺啊會再突然間隆起咗，更加阻塞住嗰個上呼吸道嘅。係，即係換句話講，扁桃腺除咗可能有啲人比較大之外，有啲人可以去理解就係比較係敏感，或者係比較反應大啦，冇錯。或者會有啲人比較弱啲，即係有冇啲咁其他嘅會㗎。咁其實咧就幾個層面嘅問題都會有嘅。咁譬如比方佢本身嚟講都已經係個抵抗力比較弱㗎啦，咁成日咧就有啲傷風感冒影響佢嘅，咁佢入咗佢身體佢喺個扁桃腺就同佢嘅白血球產生有個打仗啦，咁但係次次嚟講咧，佢可能就都唔可以克服晒佢，咁啊住咗啲菌喺佢嗰度。呢個情形咧就係特別喺細菌感染嗰個情況會犀利啲啦。可能佢成日感染佢扁桃腺嘅，咁有啲菌已經住咗咧，因為扁桃腺好得意嘅，你睇落就好似一嚿嘢咁樣啦，其實佢都窿仔喺面嗰度嘅。嗰啲窿仔咧好多管咧伸入佢入邊嗰度，咁佢都有時咧匿埋啲菌喺度。我可能發作，我食下抗生素啦，表面上係殺死咗細菌咯，但係佢咧揀咗啲好強嘅菌就匿埋喺佢中間嗰度。當你一攰啊，個人抵抗力唔夠咧，佢又試發過出嚟喎。咁所以久而久之咧，有時越揀就越犀利嗰啲菌。咁啊，越食咧抗生素就越冇用，你扁桃腺咪越嚟越大咯，同埋發作嘅機會越嚟越高咯。咁所以同佢個本身嚟講個抵抗力有關啦，亦都咧同佢本身咧個人衞生、口腔衞生啦，同埋佢扁桃腺發作嘅次數多唔多啊？仲有嚟講咧，佢每次譬如抗生素嘅療程都未停晒嘅，2-3日就停咗佢嘅，咁咪又試揀咗啲好犀利嘅抗藥性嘅菌出嚟咯。係啊，係，但係咧頭先講到啦，其中一個經常會扁桃腺發炎嘅族群啦，我哋叫做就係免疫力比較低。係啊係啊，我覺得咧小朋友咧成長嘅階段咧細個啊嘛，嗰個屏障未建立好啦。咁小朋友會唔會都較為容易有扁桃腺？你講得啱啊，韻儀。通常嚟講咧，小朋友過咗譬如5-6歲，到青年10幾歲嗰陣咧，嗰個階段咧，有時好常會發生扁桃腺嘅問題㗎。咁咧，所以咧，佢哋咧有啲人如果搞得唔好咧，嗰個扁桃腺啊越嚟越大啊，咁除咗係痛之外咧，唔舒服咧，大到一個程度咧，因為你知啦，小朋友個頭又細嚇，口腔又細，阻住咗，唞唔到氣咯。甚至乎扁桃腺，我哋都話，喂，原來佢係淋巴系統嘅一部分，佢喺淋巴管嘅喎。除咗去頸，仲會去邊度咧？就係你鼻咽嗰個我哋叫腺樣體嘅地方啦。鼻咽即係我哋鼻腔後邊嗰一組嘅淋巴組織。咁咧就好似品格個品字咁，下邊嗰兩個口就扁桃腺，上邊個口咧就係嗰個腺樣體，一齊腫大，咁你塞住咗透唔到氣咯。就喺小朋友度會形成一個我哋叫睡眠窒息症嘅情況。咁啊阻住佢透唔到氣嚇，咁通常嚟講呢啲到佢慢慢抵抗力越嚟越強，咁啊到10零歲之後咧，就慢慢會冇咗啲成日發炎嘅情況啦。咁有呢類問題嘅小朋友，會唔會好大機會都係嚟自遺傳方面嘅影響，定還是都未必見到個關聯啊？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因為咧其實咧你話絕對同遺傳性有關又唔講得啱，因為咧佢扁桃腺腺樣體其實都同個遺傳傾向都冇乜大關聯，但係同個面型有關。有啲人咧，如果譬如個家族嗰個下顎啊好短嘅嚇，咁嗰個因為你知啦，我哋舌頭黐住下顎噶嘛，咁所以咧舌頭又向後墮嘅，本身好窄嘅，本身佢一出世個面型咧已經係窄噶啦，咁再加埋嗰扁桃腺同腺樣體如果大嘅話咧，佢更加易唞唔到氣咯。
咁所以你話你嘅問題講咧完全啱又唔係，但係話錯亦都唔係，咁所以真係同個遺傳有少少關聯性。係，咁但係咧，我哋成日聽咧就話一唔舒服就喉嚨發炎，因為呢度痛咧，個感覺就係話喉嚨發炎啦咁樣。係呢個係好籠統嘅講法嚟㗎啦，係咪咧？冇錯，因為有時可能係咽喉炎啦，有時可能係扁桃腺發炎啦，未必一定次次都係扁桃腺有關嘅。係，咁但係如果嚟到嘅時候咧，就話我好唔舒服啊嗰個感覺。咁病患者通常如果佢真係有扁桃腺即係發炎嘅時候咧，除咗講到話好似火燒咁吞口水又痛啊，其實伴隨住仲會有啲乜嘢嘅病徵㗎咧？其實頭先我哋嘅討論咧，阿峰峰都俾咗提示我哋嘅。哇，有時側埋一邊，一係右邊，一係左邊，一係可以兩邊側埋一邊痛嘅。佢就唔係話成個喉嚨都痛啊，後邊都好痛，好少係咁樣側埋一邊痛嚇。咁可以單側可以雙側。其他嚟講咧，有時咧，吞嘢都好痛，發高燒，個人好攰嚇。咁當然啦，你有時自己都瞓唔到嘅，真係要醫生擘大你個口，同你檢查，摸下條頸，咁先至分得到啦。咁會唔會可能嗰個急性慢性嗰個病徵又好唔同嘅咧？都有嘅。咁其實咧，大部分我哋見到嘅扁桃腺咧，都係急性或者係不停復發性嘅扁桃腺嚟嘅。咁好多時咧，譬如如果假設過濾性病毒感染啦，過濾性病毒感染我都講過啦，嗰啲咩腺病毒啊，嗰啲 EB 病毒啊嗰啲，咁好多時70%都係過濾性病毒嘅。咁當佢哋發作嘅時候，就好似傷風感冒咁啦。咁發燒，個人好攰，肌肉痛，擘大個口，扁桃腺突咗出嚟，紅紅地嚇。咁好多時嗰啲唔使食抗生素嘅，可能你飲下水啊，休息下，食下止痛藥得。咁但係有時細菌性感染，細菌性係再嚴重啲添。咁直情咧成個扁桃腺紅晒啦，表面上有啲分泌物啊，有啲開始有啲膿化嘅情形出嚟啦。咁甚至乎咧吞嘢擘大個口都好痛，痛到咧有時因為我哋有條神經線去扁桃腺，又去耳仔，哇耳仔都痛埋。因為佢反射個痛上去啊嘛，咁通常個病徵會比較犀利啲，咁嗰啲都要用抗生素去處理嘅。係啊，我都試過咧，即係個喉嚨嘅覺得唔舒服嘅時候咧，個痛感係上到去耳仔，甚至乎耳上邊咧，去到即係好似單邊頭痛都痛埋嘅，好唔舒服嘅。咁嗰啲好多時咧，如果真係遇到喉嚨痛咧，即係又發燒啊，又好攰咧，你如果就算你自己食啲成藥一兩日唔得，都要揾醫生睇一睇，穩陣啲。係，但係其實如果去理解去處理得唔好啦。或者即係單靠成藥撳住啲病徵等等，一段長嘅時間，會唔會因為扁桃腺發炎呢個問題，引起其他比較長遠嘅身體毛病或者問題？都會啊，即係頭先我哋講咧話，喂可以急性啊嘛。咁但係你話發作嗰陣，你去醫得唔好，食幾日藥就停咗，咁有啲菌住喺度，跟住下個月又發，咁我就會成為咧我哋嘅復發性嘅扁桃腺發炎啦。咁會對個人咧造成好攰啦，集中唔到精神啦嚇，咁同埋成日不停食抗生素啦，越食咧嗰啲菌就越犀利啦，最尾咧幾乎係你停抗生素都唔得嘅，就成日發炎。咁亦都頭先我哋都帶出過有一個叫慢性嘅問題啦。慢性好多時咧就會比較少啲嘅，即係有啲菌住喺嗰度，咁令到你未必一定會發到咁犀利，而係成日啲譬如係有啲口臭啊嚇，咁譬如有啲陰痛啊嗰啲咁嘅情況。咁但係無論係慢性或者係復發性都好啦，都會造成對生活好大嘅困擾嘅嚇，好難集中精神。咁嗰啲可能都要，本來嚟講急性扁桃腺發炎做得好啲，用藥就得啦。可能嗰啲要訴諸第啲方法啦，例如手術啊嗰啲咁。係，咁我哋一陣下半部分都會講下手術嘅詳細情況啦。但係我都想追問少少阿林醫生啊，即係咧，如果我哋譬如皮膚有損傷有傷口，好簡單啦，即係佢處理過之後，如果重複發炎嘅話咧，其實嗰度都會厚咗咁樣噶嘛，或者成噶嘛。咁譬如扁桃腺經常咁樣發炎咧，佢遲啲咧，除咗你話即係有時抗藥性都會出現之外咧，會唔會都譬如有啲咩結石啊，有啲再唔尋常嘅狀況喺嗰個位置嗰度？因為咧個扁桃腺我哋話個面好多窿仔咁啊，當佢越嚟越大嘅時間咧，佢窿仔越嚟越大個。咁咧甚至乎咧佢成日，因為你成日有個反應喺度啊，成日有啲異物同埋個身體咧喺度交戰。咁佢咧就好有啲死咗嘅細胞啊、死咗嘅菌啊、分泌物，就形成咗一嚿嚿一粒粒好似米啊、好似西米咁嘅嘢。當佢咧有啲鈣化咗啊，咁佢就塞住喺嗰啲窿仔嗰度。咁嗰個人會點咧？成個口好似好臭咁樣，有陣味咁樣咯。同埋成日咧搞佢，哇掠咗一嚿硬硬地嘅掠出嚟，好臭咁樣。咁對個人咧都成日都好唔舒服嘅。係去到有即係結石咁嘅狀況咧，通常係咩類型嘅年齡啊，或者係咩類型嘅
病患嘅人士先至會。其實咩類型嘅人咩年紀都會有，不過我哋通常見呢啲咧就除咗係成日發炎啦，喺有啲譬如食煙仔啦口腔衞生唔好啦，又或者係咧本身有鼻敏感，控制得唔好，咁好得意嘅喎，點解有關聯咧？第一，你好多致敏原刺激物流落個喉嚨，刺激嘅邊條線再大啲啦。第二咧，成個鼻塞住，要揾個口就呼吸啊。咁係一乾咧，嗰啲咁嘅結石喺度。咁你話，所以有時呢啲結石咧，我哋如果遇到咧，咁有啲人咧就可能自己成日揾嘅嘢撩咗佢出嚟啦。我自己都撩到，即係懟到咦個喎。係你唔啱嘅，肯定就係你撩到，一嚟你撩算佢，二嚟係撩不盡嘅，因為你根本個深層次嘅問題你解決唔到嘛。你撩完你咪盞整到佢又發炎，仲製造多啲出嚟咯。你揾醫生同你撩完都喺度嘅嗰啲嘢，其實咧要針對翻佢成日發炎嘅源頭啦。就可能我個鼻係差嘅，鼻敏感嘅，成日塞住嘅，致敏原流落去噴下鼻啦，俾類固醇嘅噴下啦。咁咧好多好安全嘅藥，咁用咗冇咁多嘢流落去，扁桃腺又會縮啲喎。又或者有時有啲咧消炎嘅朗口水嗰啲用完噴下鼻休息多啲，飲多啲水，用喺消炎藥，可能1-2個月就冇咗個情況㗎啦。咁頭先講到咧，就係小朋友啦，有時即係佢哋天生嘅嗰個扁桃腺如果比較肥大嘅時候咧，做家長咧喺佢個成長過程嘅時候，會唔會都要特別留意嘅咧？係都要嘅，因為咧小朋友咧，你知道佢要發育㗎嘛，佢用好多能量去發育。但係你如果大部分嘅時間，由於佢扁桃腺啊、腺樣體啊發大晒，唞氣又好辛苦，咁成日發炎，又有個身體去抵抗嗰啲菌，咁佢唔可以用佢咁多能量去令佢生長啊，咁驚個人咧影響個發育啦甚至乎你成日好大力去扯氣，影響個面型同牙齒嘅發展啦甚至乎影響個智力啊嗰樣嘢啦長遠影響埋心臟。咁所以家長如果留意得到，都成日發炎，唞氣又好辛苦自己搞極都搞唔掂，就要請教下專科醫生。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希望喺藥方面入手咧，仲可以幫佢可唔可以有方法？譬如好似我頭先咁講醫好啲鼻敏感各樣嘢，等啲扁桃腺腺樣體縮咁啲，同埋隨住咧日子越嚟越耐咧，佢個頭會發育噶嘛，越嚟越大，扁桃腺同腺樣體佔用嘅空間越嚟越少，咁唔使用啲太過激嘅手段就可以解決到咧，但係有時未必得嘅。咁連醫生咧都覺得有我哋擔心佢阻住形成有叫做睡眠窒息症嘅情況喎。咁有時咧醫生咧話都唔係啦，睇見到臨床判斷你成個扁桃腺都大到黐埋一齊㗎啦，呢啲要做手術啦。又或者我哋都唔肯定可能我哋要安排做啲睡眠嘅檢查，睇下係咪真係有睡眠窒息症添。如果係都冇辦法啦。都可能都要考慮做手術嘅啲方法處理咯。咁會唔會可能即係當然感覺上就越早做越好啦？但係都會有啲限制，例如幾大個嘅小朋友先至要考慮去到即係搞下扁桃腺咁啦。通常咧，如果因為扁桃腺大到阻塞住，唞唔到氣嘅，呢個情況最常見就發生喺4至到8歲嘅情況。過咗8歲之後咧，個頭越嚟越大咧，令到佢阻塞嘅機會越嚟越少嘅咁但係4至8歲唔好忘記，係佢個人咧成長得最快嘅一個時間嚟嘅喎咁所以嗰段時間入邊，如果睇醫生，醫生就會咁樣可能我哋用1-2個月睇下用啲好啲嘅藥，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得到啊？但係如果都唔得咧，咁可能真係要諗下，到底我哋係咪再需要做啲檢查？好似我頭先講嗰啲睡眠檢查，又或者都唔係啦，可能要做手術，唔好再拖啦。咁所以我哋會有一個時間嘅，有個框架嘅。但係過咗2-3個月咁都可能要考慮，唔可以拖落去。都見到咧，可能有啲父母咧就走向兩極化，一個就係等佢大啲先算啦，有啲就好緊張，不如而家即刻啦咁樣。咁其實都要俾少少時間睇個進程咯。係冇錯。不過咁啊，林醫生，我發覺咧，你頭先咁樣講完咧，你應該係除咗即係耳鼻喉專科之外咧，面上專科嚟都應該，即係你可能一入嚟就會望到究竟嗰個即係面型啊，或者點樣會唔會影響到佢有呢一個肥大啊或者成啊嗰啲嘅問題嘅喎？有少少嘅，因為咧就唔係話面上咧，而係如果佢咧成日都係阻塞嘅，成日咁樣去唞氣嘅。其實我哋有時有啲有個叫松鼠面咧，嗰度喺隻松鼠仔咁樣翹嘴啦呢個顴咧會係比較低啲嘅。
同埋啲牙咧會有影響個發育嘅。係仲有嗰個上顎咧，成咁唞氣咧會拉高咗嘅。咁所以其實有啲綜合咗呢啲咁樣嘅面上嗰啲嘢咧，因為我研究顯示咧，咁我哋已經有個 idea，有個初步嘅初步有概念嘅啦。係咁但係當然啦，呢啲唔可以取代得到一啲嘅研究啦嘛。係譬如睡眠檢查啦。明白咁啊！哇！我發覺林醫生咧可能睇得正多，佢頭先扮嗰啲松鼠嘅時候個樣咧，其實係好似令到我哋完全明白到病患者咧出現咗呢個狀況嘅時候咧，都係一個少少嘅警號嚟㗎。之後翻嚟咧，繼續有耳鼻喉專科嘅醫生咧，林建業醫生咧，同我哋講下呢一個問題㗎。繼續翻嚟咧，余日峰同埋葉韻儀主持嘅精靈一點啊，咁啊，今個小時咧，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下呢個扁桃腺發炎同埋膿腫嘅問題啊。請嚟耳鼻喉科嘅專科醫生啦，林建業醫生同我哋傾下偈嘅。Hello， 林醫生。你好。係啦，咁啊，頭先都講咗好多扁桃腺啊係一件咩一回事啦，佢喺度幫緊我哋身體做緊呢個守龍門嘅位置嘅。咁但係都要留意翻啦，有啲嘅我哋叫做高危人士啦，可能會比較容易扁桃腺發炎啦。頭先都講咗啦，有啲嘅結石狀況出現都要留意啦。另外一個咧都見到咧扁桃腺嘅膿腫喎，咁膿腫呢件事係咪即係佢不停發炎，又未清得晒就積住喺度，定係點樣嘅咧？其實咧膿腫咧就係顧名思義咧灌咗膿啦。咁啲膿灌喺邊度咧？扁桃腺就實框框嘅，你入邊就灌唔到，你灌到嘅，灌到喺個窿仔度逼晒出嚟啦。佢唔會積咗啲咩。但係扁桃腺咧同佢扁桃腺旁邊咧嗰個位咧啲肌肉嚟嘅，係有層衣嘅。咁中間咧，扁桃腺肌肉之間咧，有一層好鬆嘅軟組織喺嗰度嘅。咁當扁桃腺發炎嘅時間咧，嗰啲菌咧就走咗去扁桃腺旁邊同埋肌肉之間嗰個空間嗰度。咁慢慢個空間由於咁鬆咧，佢啲分泌物積咗喺度，咪形成一啲膿咯。咁嗰啲膿嗱，其實好危險嘅個情況，因為你都知道扁桃腺擘大個口嗰兩粒嘢啊嘛。咁你擘大個口有幾大啫個空間？咁如果當你咧扁桃腺同肌肉旁積咗啲膿咧，佢越推越入，將佢兩邊嘅扁桃腺推入咗去，你咪唞唔到氣咯。咁所以咧，嗰啲病人咧就會話：哇，講嘢應該把聲變咗嘅。我哋所謂有個口好似含咗個熱薯仔喺口度，即係咁樣，好似含住嚿嘢咁樣喎。咁點解？因為佢個位咧俾佢啲膿積實晒。第二嚟講咧，個口擘唔大啊。點解咧？因為扁桃腺同埋側邊嗰啲肌肉咧，嗰啲肌肉係開合個口啊。你發得咁犀利，好痛啦！個 jaw 咧個牙架咧實晒，擘唔得口，揩得條線嘅啫。咁本身嚟講又唔夠位透氣，你又擘唔到個口。嗰度又頂埋個上顎上去，咁咪唔使透氣咯。所以咧，依個一個好危急嘅耳鼻喉科嘅問題，會有生命危險嘅。危急嘅意思係咪佢嘅發展從冇事去到咁嘅狀況都好急？有幾急咧？可以可以係幾個鐘頭。係啊，幾個鐘頭。係啊，咁所以如果我哋見到咧，就一定要快啲去解決咗佢嘅，放咗啲膿出嚟先得。係，即係雖則就話幾個鐘頭內嘅進展咁樣啦，但係咪都好大機會呢個病人本身個扁桃腺都一直已經係有啲問題？咁係多數咧，即係譬如正常人咧，正常人演變到咁樣，隻菌可能好犀利，你嗰陣可能好攰嚇，咁亦都可能個抵抗力好弱，係有咁嘅可能性。但係更加常見咧，喺嗰啲免疫系統差啊、糖尿病啊，甚至乎有其他嘅原因化療啊嗰樣嘢，免疫系統弱咗啊，又或者食煙啊、食好多，同埋成日扁桃腺發炎，啲菌好惡養喺嗰度。咁就有呢個可能性。咦？咁即係話咧，呢一個扁桃腺膿腫嘅問題咧，可能會喺唔同年齡層嘅朋友嗰度都發生到嘅喎。係啊，冇錯啊，係啊。不過咧，就小朋友咧，我哋就都會見到，但係反而就唔係話真係最多嗰啲人啦。通常嚟講咧，就10零歲、20零歲、30零歲都會有嘅嚇。特別如果真係食煙嗰啲朋友會多啲。係，但係咧，多啲我想知道咧，即係譬如佢即係見到嗰個膿腫嘅情況啦，痛咁，即係可能嚟到醫生度嘅時候做檢查，發現到佢有呢個問題，定係其實係其他嘅情況，或者佢真係好唔舒服，發高燒入醫院先發現係呢個問題。佢自己未必識分嘅，因為佢譬如普通人覺得，我係咪今次個口擘唔大，因為
痛我梗係抹得唔好啦，咁啊吞口水吞得唔好咁痛，梗係啦。佢唔知道咧，原來有個咁嘅情況出嚟嘅。通常咧，佢見到醫生，只係以為自己係普通嘅發炎喉嚨痛，咁但係都心知不妙㗎啦，因為痛好少痛到咁樣啊，口都抹唔到。咁但係醫生咧一撳低佢嚟咧，一睇口咧，其實已經睇到。一見就見到㗎啦。係咁即刻要做啲乜嘢嘅措施咧？通常我哋見到嘅話咧，就當然啦，要檢查嗰陣要睇清楚啦。因為咧，佢除咗喺個位咧，佢可以走落條頸嗰度嘅，走去下巴嘅，咁可以令到條頸含膿嘅。有啲好嚴重嘅要頸都要解開佢放膿嘅，好少嘅。通常嚟講，如果見到有咧嗱臨咧，就可能唔得啦，入醫院啦呢個人。入到去一係咧就揾支針，不停同佢抽咯。但係抽一次兩次咧，未必抽得清嘅，可能日日咁抽嘅。其實比較徹底啲嘅方法咧，就係咧喺個扁桃腺同佢肌肉之旁啊嘛，我哋話係咪啊？咁嗰度咧其實咧落一刀落去解開佢。然之後咧，掙開嗰啲軟組織，啲膿即刻飆出嚟㗎啦。咁呢個係最徹底嘅方法。然之後跟住咧就打抗生素啦，通常打2-3日抗生素，你放咗啲膿就冇事㗎啦。係，咁但係咧嗱既然出現咗呢一個問題啦，我諗好多病患者都會話啦，喂，林醫生，今次出咗膿腫啦，以前都係輕強啲嘅發炎啫，唔得啦，不如你唔好淨係幫我抽膿啊，直情切咗個扁桃腺佢啦咁樣。理論上係可以做得到嘅，但係問題咧，如果喺發炎發得咁大嘅情況之下切咧，嗰啲肌肉又發緊炎啦，血管又膨脹晒啦，你戒落去攞扁桃腺出嚟，有時傷口愈合得唔好，流血嘅機會比一般人高咗嘅。咁所以咧，如果除非好特別嘅例子啦，嗰個人都唔可以麻醉咁多次㗎啦，你快快脆脆一次攞埋個扁桃腺出嚟止血止好啲嚇，等佢唔使再將來要再全身麻醉啦。咁所以我哋會有時會考慮嘅，但係如果好多時我哋會覺得係分階段會好啲嘅。咁可能今次攞咗扁桃腺，等用藥啦，冷卻咗啦，唔會話發炎得咁犀利啦。將來咧，因為佢有成3-4成機會再復發嘅，咁咧就同佢切咗扁桃腺啦。咁亦都嚟講，如果我哋唔係要切除扁桃腺嘅，淨係放膿嘅，其實局部麻醉喺嗰個治療室或者喺手術室都做到嘅。因為咧又哇戒落去好痛喎，但係咧由於佢實在太痛啦，當你一戒落去，呢度彈出嚟嗰下咧，佢哇好舒服啊，即刻嚇，所以係一個好好，佢覺得話即刻解放咗嘅。係，其實咁樣即係切除扁桃腺咧，講緊係一定係一次過係淨係有事嗰邊切啦，定還是係兩邊都會做嘅咧？通常我哋會兩邊做嘅。係，咁一來其實幾個原因嘅，咁一來你今次右邊發炎我哋切埋左邊個風險唔係真係多好多嚇，對個人嘅功能亦都唔係影響好多。因為你話雖然係守龍門啫，其實咧我哋啲淋巴組織咧，成條脷後邊又係，咽喉後邊又係，鼻咽又係，頸又係，呢啲幫你守龍門嘅人咧係好多嘅嚇。咁所以咧，我哋攞右邊攞埋左邊，唔想分兩次做啦，全身麻醉。驚今次發炎，另外一邊又發。第二，我哋攞咗扁桃腺出嚟咧，雖然我哋話係發炎啫，但係病理科醫生都要切開佢睇下。會唔會係乜嘢咧？會唔會淋巴瘤咧？可能入邊有，或者有癌症咧，係底啲嘢。佢哋嗰啲瘤都係發炎噶嘛。咁佢好啦，攞嚿嘢，佢亦都要同正常嗰邊比較一下個樣。咁所以通常我哋兩邊做嘅，就好少話淨係做一邊。你已經解答咗啦。我跟住想問個問題，因為好多人都係咁講嘅。喂，唔好切，即係如果唔係，即係真係去到非切不可嘅時候咧，就唔好切啦。因為真係冇咗個防禦機制，但係原來唔係冇咗，即係只不過踢少咗個人啫。但係其他隊友夠強嘅時候咧，都冇問題嘅。咁樣去演繹理解。同埋嚟講，我哋發覺咧，如果小朋友好多時咧切咗之後咧，佢睇住佢嘅，可能呢幾個月突然間個人哇大隻咗嘅，飆高咗嘅，因為佢啲能量唔需要去抵禦啲菌，或者唔需要去呼吸嘛。大人都係㗎，精神好多嘅。係，但係頭先你講咧就話，如果真係要做切除扁桃腺嘅手術咧，係需要全身麻醉嘅。咁係做嘅手術係要睇下佢嗰個大細啊，定係一般嚟講都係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可能9個字1個鐘就已經完成咗呢個手術㗎啦。你完全講得啱啊，答晒啦，咁就係咧都好簡單嘅啫。最緊要一路做嗰陣咧，我哋因為佢嗰血管，我哋指好啲血管啊，好似剝牙咁樣嘅啫，紮好佢啊。咁通常嚟講都冇乜特別嘅危險嘅呢啲手術。係有冇啲術後嘅護理要特別留意咧？我喺度諗，例如食嘢啊嗰啲有冇影響啊？等等真係有一樣好可惜嘅就係咧，扁桃腺真係我哋耳鼻喉科入邊咧，其中一樣係最痛嘅手術之一啊。咁所以因為你諗下，我生個飛滋食嘢都咁痛，
兩邊有個傷口，下邊有啲肌肉，咁咪食嘢咪吞好痛咯。喺醫院度你唔覺得好痛嘅，因為有足夠嘅止痛藥。出咗院之後，當你越想食唔同嘅嘢硬嘢嗰啲嘅時間咧，食硬住又好痛。所以咧，通常我哋建議咧，頭嗰2個禮拜都係食流質啦或者啲腍嘅嘢啦。咁慢慢傷口好啲就俾佢食啲粉啊啲咁樣。第二就唔好食啲酸嘢。哇乸到！係啊，乸到咁少啊！唔好飲酒啊！如果咩血管膨脹咁啊，哇！呢啖血真係嚇親自己。同埋頭2個禮拜都唔好做劇烈運動，驚你個傷口埋緊，你谷爆啲微絲管啊嘛有血。咁個流血好麻煩啊！流血咧你就咁又止唔到啊！咁啊有時打止血針、打抗生素、發咗炎都得嘅，但係佢又流落喉嚨嗰度，又驚佢越流越犀利流落氣管喎。咁甚至乎咧，嗰啲通常咧就會喺大約係第7至10日都發生，就傷口甩咗個焦嗰啲咁樣，甚至乎嚴重嘅，我哋入手術室再全麻，再勾翻2針止血咯。一般嚟講咧，如果即係做手術嘅話咧，要連針係連幾多針到嘅？大概大概通常嚟講咧，就睇佢發炎發得犀唔犀利啦。如果咧就一般嚟講5、6針、7、8針都會，即係一邊。兩邊係啊。咁需唔需要翻嚟拆線嘅用嗰啲？係嗰啲會用嘅，嘅，自己會用㗎。係，因為我喺度諗緊咧，就係你嗰個位咧，好似濕立立咁樣長期咁樣，好似咧要個傷口埋口有啲難度咁樣。同埋你講你食嘢，如果你食硬嘢咧，佢刮落去啊嘛，咁咪驚刮翻損佢咯。仲有咧就係頭2個禮拜我都叫佢，喂，你唔好講咁多嘢。聽晚咧一嗌嘛，拉傷個傷口，有呢啖血出嚟，又嚇親自己㗎啦。係會唔會可能即係做完之後，頭先當然講緊啦，即係免疫力嘅影響就唔大嘅，但係都可能會有啲傷口啊、有啲位啊嗰啲咧，又要啲藥物上嘅輔助咧。頭嗰1、2個禮拜咧就係食止痛藥㗎啦。係。咁但係好得意喎，人個個都係咁樣，2個禮拜之後咧傷口就埋晒，幾乎乜都食得㗎啦已經。係。咁嗱我哋點樣去留意到若果真係譬如做完手術之後啦，個身體如果有啲嘅警號，我哋都需要留意啦。但係已經冇咗個扁桃腺㗎咯喎，係咪即係少咗呢樣嘅擔心啦？唔會嘅，因為咧由於我哋條脷後邊有好多淋巴，其他咽喉又有，所以咧當你有菌感染嘅時間咧，你嗰啲普通嘅反應好攰啊、發燒一樣有，早嘅嘢一樣有。係咁啊！小朋友頭先話睇下佢嗰個扁桃腺有冇問題，可能觀察佢日間活動時嘅情況係點樣啦，呼吸係點啦。另外就係夜晚有機會嗰個瞓覺嗰個係都係一個狀況會見到啦。呢方面有冇得講多少少咧？因為可能好多人聽到之後都會我都要睇清楚會唔會有啲，因為講緊係影響緊發育添啊嘛。係同埋好多時未必同個小朋友瞓，你要留意一下佢。哇，有啲咧扁桃腺咧視樣體大嗰啲咧分唔平嘅。一瞓平咧就腳或者唔識唞氣嘅，你叫不停要反身先至瞓得到嘅嚇。同埋咧有啲咧直情唞到係唞氣唞到好辛苦咧，坐起身嘅要嚇，咁嗰啲好小心。同埋好嘈嘅個聲音，即係打鼻鼾咧，我哋叫做，仲有嗰個鼻鼾打會唔識唞氣嘅，咁嗰啲又要好小心。但係除咗呢個扁桃腺大咧，頭先你講個品字形咁樣啦。另外我留意到嗰個吊鐘咧，有時都會因為我唔知係因為發炎而大，定係本身就好似扁桃腺咁樣，有啲人係天生大㗎啦。當然啦，吊鐘唔同嘅 size 都會有嘅，有啲人可能長啲，有啲人肥啲個吊鐘，咁鼻鼾大啲。但係問題咧，當發炎嘅時間咧，其實你個觀察係好啊，允兒發炎嗰陣。嗰啲菌咧，除咗我哋話有機會走去扁桃腺旁嗰度灌膿啦，走去吊鐘都腫埋都可以，就等於你皮膚發炎個傷口喺呢度，其他坐緊嘅地方都發埋，所以吊鐘大埋咧，又係有機會影響得到呼吸唔好咯，頭痛咯。係。我諗無論係吊鐘啊或者扁桃腺都好，頭先講緊喺小朋友或者成年人身上，即係有事嘅話咧，其實對於呼吸就好大影響。係啊。咁好啦，咁我可能成年人呼吸咧都可以即係自己會就下用下唔同方法，當然都唔係一個長遠嘅處理啦。咁我喺度諗咧，頭先都好似冇乜提到就係長者啦。咁如果老人家有呢方面嘅問題，咁其實佢哋個呼吸可能本身已經係渣啲弱啲，咁又會有啲咩問題，或者要點樣去特別要留意咧？好彩一樣嘢。扁桃腺咧就隨住年紀咧慢慢會萎縮嘅，越嚟越細，佢功用越嚟越少噶啦，即係製造嗰啲抗體啊嗰啲越嚟越少，佢會越嚟越細嘅。咁所以喺長者度出現扁桃腺發炎咧，反而少啲。係咯，好少聽到呢個問題。係啊，好少嘅。但係咧，若果喺預防方面，我哋咁樣去嗱，當然煙酒嗰啲最好唔好啦。咁但係我真係
天生本身可能比較即係大啲嘅個扁桃腺，咁我日常喺個口腔護理上邊，即係刷牙早晚刷啦，咁跟住用下啲即係漱口水咁樣啦，呢個會唔會有幫助咧？保持口腔衞生咧，幾時都會有幫助嘅嚇。等佢有發炎啊，有細菌感染機會降低。咁啊，其次就要控制好我哋話控制好鼻敏感啦，冇咁多致敏源流落去啦，同埋仲有咧做多啲運動。等個體能強啲，免疫系統強啲，唔會咁易俾啲過濾性病毒或者細菌去蝦你。咁呢啲咧，希望咧隨住時間過咧，扁桃腺越嚟越細咧，咁就唔需要用第啲方法去處理。如果係用例如漱口水啊或者刷牙咧，好大力啊，即係全個口腔都刷埋晒，會唔會刺激到佢？諗住刷走啲細菌咁啊唔會嘅，你好少會刷到咁厚嘅嚇。咁但係其實適量嘅口腔護理都得，又唔使咁誇張。最緊要咧，頭先留意到啦，就係都話家長係最關心小朋友啦，因為影響發育啊嘛。4歲至8歲咧，呢一個係好重要嘅階段嚟㗎。咁若果發現咧佢真係有我哋今日提及過嘅一啲嘅症狀嘅話咧，就要多加留意，兼且快啲去帶佢去睇呢個專科醫生。咁啊觀察完可能2個月到，冇乜嘢喎，咁啊 OK 啦。但係如果有事嘅時候咧，可能盡快要做手術啦。正如頭先林醫生提到啦，有啲嘅小朋友咧喺處理咗呢個問題之後咧，幾個月時間啫，大隻咗，都大隻咗，換咗組。我諗呢一個嘅成果咧，絕對係好有價值，令到大家咧去關注多啲啊。係啊，不過咧，即係我哋就要留心啲啦，因為我哋好多時都成日都係用聲噶嘛。原來我都想大隻啲啊。係啦，萬一有啲咩事嘅時候就唔可以講嘢，咁啊一聲咧就會即係整傷咗。今日唔該晒林健儀醫生 ，thank you。知唔知點解會有腎衰竭？點分腰痛同腎痛？點解要洗腎？知多啲就可以早啲預防啦。大家好，我係何繼良，腎病科專科醫生。健康資訊長知識，精靈醫學 take away。Dr. Ho 啊，點解會引致腎衰竭嘅？最常引起腎衰竭有3個主要原因啦，而當中最重要原因咧，其實就係因為糖尿腎病引致到最常見嘅腎衰竭。10個人當中咧，有5個人都係因為咁嘅原因。而除此之外咧，第二原因就係因為一啲叫慢性腎小球發炎所引致到嘅腎衰竭。而第3咧就係因為高血壓。咦 Dr. Ho， 咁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咩係糖尿腎病咧？其實糖尿病所引起嘅糖尿腎病咧，係最常引致到腎衰竭嘅原因。咁當呢個糖尿，如果你係控制得唔夠理想嘅話咧，你嗰個腎功能咧係會受到損壞。當中最主要就係因為血液裏邊嘅糖分偏高咧，係會將個血管嘅內壁咧係引致到破損。咁長期嗰個腎臟裏邊嘅血管咧就會有纖維化嘅變化，而長久咧就會引致到呢個腎臟嘅損壞。點解要洗腎咧？其實腎衰竭咧係有分階段嘅。咁最嚴重嘅咧，我哋所謂叫做末期腎衰竭咧，就係我哋國際標準叫做第5期嘅腎衰竭。嗱，如果去到呢啲個階段咧，其實就係代表咗你2個腎咧都已經係失去咗嗰個排毒嘅能力啦。如果你唔去做一啲腎功能替代治療咧，其實你係會死亡嘅。洗腎咧其實係其中一啲腎功能替代治療。咁除咗洗腎之外咧，就係我哋另外一種咧，就係可能要去到換腎嘅啦。咁我哋點樣可以預防腎衰竭㗎？嗱，腎衰竭好似頭先有嗰個提過，就係話3個最常見嘅原因咧，糖尿病、腎小球炎同埋血壓高。嗱，腎小球炎咧係一啲原發性嘅病嚟嘅，好多時係同你個免疫系統有關。而呢一種嘅病咧係比較難去預防佢嗰個出現嘅。但係糖尿病同埋血壓高咧，你係可以防止到佢出現併發症嘅。你要好積極咁樣去控制好你嘅血糖。同樣地，如果你係有血壓高嘅話，一定係要即係將引致到血壓高嘅原因都控制好。譬如話要食藥啦、減肥啦、做運動啦咁樣，呢啲都係會幫到你個血壓嘅情況。好多方面我哋要一齊做咧，先至係能夠即係完全將嗰個腎衰竭嘅情況咧係避免去加深，或者係引致到去末期腎衰竭嗰個情況。精靈一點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FM 926香港電台第一台精靈一點嘅電台直播。